親愛主耶穌，我哋讚美你，因你係我哋嘅導師，你教導我哋唔單止喺我哋嘅生活裏邊要榮神益人盡己，喺教會入邊我哋每人有唔同嘅恩賜，正如喺以弗所書使徒保羅提醒我哋，神所賜各人唔同嘅職分，有使徒，有先知，有傳福音嘅，有牧師同埋教師，為要我哋各人都要發揮呢啲嘅恩賜，盡力做好本分，你建立耶穌基督嘅身體，跟着教會嘅元首主你自己嘅帶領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係奉你嘅名。